第一有冇問題啦？問題係今次講話其實即係咪話點講呢？有陣時我哋好憑嗰個記憶去生活啦，去做嘢。咁但係其實有陣時我就覺得你話唔完全冇記憶，即係好難咯。即當你個人係反而同埋好靜，你冇可能話冇一啲浮現一啲記憶出嚟，令你個情緒或者令你有啲影響咯。佢冇叫你唔好啊，佢叫你要 conscious 啊嘛，嚇你要 aware 你有呢樣嘢啫嘛，佢冇叫你唔好啊。但係就點樣去？因為其實你個 memory 係有好有唔好。當你一啲唔好嘅 memory 走出嚟嗰時，其實係好影響同埋你係即係我覺得係 control 唔到，係點樣去即係點樣撳咗唔好嘅記憶？唔需要撳，嚇都係嗰個就係話，佢要你 conscious 呢樣嘢，而呢樣嘢永遠都會不停咁樣浮上嚟，等我好 conscious 呢樣嘢。而我盡我最大努力，我呢一刻嘅決定唔俾我嘅過去有所牽連，影響我呢一刻嘅決定啊嘛。佢冇叫你要壓抑佢，但我哋要 conscious。原來點解我次次都會咁做？點解我次次都犯呢個錯？點解次次呢個人講呢句嘢我就會？但係其實都係真係都好難咯。當你我冇話好容易啊，都冇講過話好容易啊。但係就係控制唔到咯，即所謂嘅好衝動，即係有少少嘢，撳咗我個掣，一撳我就想俗語所謂我想爆。咁但係就話，即係點樣可以喺未撳呢個掣或者撳嗰時同一時間可以令自己又可以即係冇嗰個情緒爆嗰個情緒就出嚟。頂呢個就要去到你有冇一個 self study 咯。第一個人要去到一個 from 一個好 mechanic 咁樣生活，好似機械人咁樣生活，去到開始點解我成日有啲咁樣嘅情況出現？頂呢個就係已經係一個進步嚟㗎啦，即係開始一個人有知覺啦。去到有知覺之後，我知覺到啲咩啊？咁你又要知原來我次次咁樣，我會有呢個情況發生，我個情緒會我發現自己呢樣嘢，咁呢個又去到另外一個階段。到我發現呢個階段，然後我去 self study 嘅時候，咦？呢樣嘢喺邊度嚟㗎？咁然後你有機會就係慢慢你去觀察，可以係因為曾經有啲嘢發生咗喺你身上，而嗰個情緒或者嗰件事你冇好正面咁樣 deal with，所以你就已經好似自己擠咗一個程式入去自己度，然後永遠乜嗰件事發生，我個程式都係咁噶啦，我唔理，次次咁樣我就 whatever。即係 let's say 就係話，如果我細個爸爸媽媽成日打交，我一見到一啲好 violence 嘅嘢咧，我就會 shut down。因為呢個係一個保護式嚟噶嘛，咁我咪次次見到呢啲我 shut down 咯，然後直至到我最尾身邊有任何一件事發生，我就 shut down，and then 我變成冇感覺。咁然後呢樣嘢都會對我嚟講，可能有一啲唔好嘅嘢發生一段好長時間之後，可能對身邊嘅人冇晒感覺，唔想傾偈，唔想成，去到最尾可能冇晒朋友，冇晒 connection， 即係孤立自己啊！去到最尾，但呢個都會去到最尾，如果你都會將呢個程式繼續咁樣做嘅時候，佢永遠變成一個好大嘅沙丘，由一個好細嘅沙丘變成一座山。而呢個山係你自己 build up 出嚟，咁呢個就係嗰個 pattern，個 memory 可以去到一個咁 powerful 嘅嘢，去阻撓你成世人啊！咁由你實會有一個位叮一聲㗎，喂，你想點啊？你繼續係咁到你死嗰日，我繼續就係 frozen 啦。總之，我因為咁，因為父母咁，我 shut down。等我同佢哋冇交流，
所以我出到嚟社會，我都要 shut down。我一聽到人哋有紛爭啊，我走開，我避開，定我 frozen。即係每一次每一樣嘢發生，你都係 frozen 嘅時候，你唔可以成世人都係咁噶嘛。咁直至到你冇晒朋友、冇晒親人，全部人都唔要，俾你擁開晒啦，好未啊？咁點啊？咁你要見到你自己有呢個 pattern， 呢個就係嗰個 memory 啊。因為呢啲 memory 係冇得避開，呢個係你個 karma 嚟嘅，就係你要 study 嘅功課嘛。你有冇見到你個功課咧？你嗰份功課你唔做咁點咧？咁點啊？你然後就買單啦。你可以話我下世再嚟過嘅 ，OK。因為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呢一樣嘢，即係個 memory 就係我見到自己咁樣。係啊，你控制唔到，你就係要揾方法啊嘛。個方法可以係做瑜伽，可以係唔同嘅途徑。咁其實個書講緊就係話，古之其中一個就係話喺東方同西方嘅嗰個哲學裏面最大就係喺西方都係講緊呢本書寫嗰個年份嘅嗰陣啦。我覺得而家佢哋個哲學有進步咗嘅西方，因為佢哋侵咗再多啲 understanding 東方嘅哲學，所以佢哋對個 mind 咧冇咁mind 啦咁樣，佢就一個 mind 啦。古之就話喺東方裡面個 mind 其實係有兩個㗎。一個就成日喺度咁樣嘅，其實佢係可以即係同一個 coin、同一個幣、同一個硬幣有兩面，佢另外一面佢係可以咁唔喐㗎。當我哋經過做瑜伽嘅練習，令到佢唔喐嘅時候，唔喐即係 pratyahara， 唔喐即係嗰個 mind 唔再被 memory 即係咩啊？過去咯。你唔再被過去干擾，所以個 mind 喺呢一度，頂佢就會好似一個好靚嘅 crystal， 直接你就見到你個 soul 想 project 俾你啲乜嘢咯，而唔係一個我又嚟啦咁樣嗰個 mind 啊，咁你永遠都阿蘇同你喂，阿蘇佢想話你聽咧，你有啲咩要做啊？喂，乜鬼嘢都冇做，然後就係情緒啦咁樣。即係其實咁樣你做人都好辛苦嘅，你永遠唔知自己入邊嗰個自己想點，成日都係出邊啲嘢帶住你想點，超辛苦。你問我，成世人都係咁樣過。哇！人哋個袋又好靚啊，人哋架車又好靚，我又好想要，我冇我又好唔開心啊！哎呀，即係日日都係咁樣過，你唔辛苦啊？係啊。但如果我聽到我入邊嗰個聲音話我聽，我呢一世應該點樣做？我有啲咩要做？頂我就係做我應該要做嘅嘢嘅時候，我又唔會好被影響。我覺得即係唔好令我表面有啲咩 achieve 到啊！我個人做得舒服先啦，係咯。所以你頭先講嗰啲嘢，你話個 memory 係咪好難撳住佢？第一，佢唔係要你撳，佢話你聽呢個係一份功課，你要去見得到，你唔使撳佢，你撳佢下次又彈翻上嚟，佢實會彈翻上，因為呢份係你嘅功課。你細個嘅時候有份功課擺俾你面前，你唔做有咩後果啊？係啦，至少呢一刻呢個係我從我嘅生活或者生命嘅體驗裏面 memory， 即係古之講嗰啲嘢係要我哋有知覺咯。佢講唔同呢啲我哋入邊唔同嘅 faculties， 就係想俾我哋去認識自己啫嘛。點解我會咁樣行為嘅？點解我會咁樣諗嘢嘅？點解我會有呢個反應嘅？咁最尾我選擇乜嘢？係啦。然後我點解會選擇呢樣嘢？我揀咗啲咩俾自己？即係如果我次次咁樣，我就係咁，我唔理啊！我要自由，我中意咁就咁啊！咁你要記得就你要冷靜翻落嚟，我繼續都係咁，繼續都係咁。5年之後我都係咁，10年之後我都係咁。你唔要咁樣啊！
咁個答案就好明顯㗎啦，就係你要 self study 咯，然後 make 你個 choice。嗰陣時就唔係話我要撳住我嘅 anger 或者啲咩，然後我好清楚我繼續咁樣係我會原地踏步。It's not 我要撳我嘅 anger， 係我要 re-educate 我自己。即係好似有時我哋覺得我要 re-educate 我個 body，and then 我 re-educate 我個行為。我對世間每一件事物嘅睇法，即係好多宗教或者靈性嗰啲嘢都係講緊，唔係你要改變呢個世界嘛，係你要改變你自己入邊啊，點樣去睇嘢嘛，係。咁然後個 anger 再嚟嘅時候，你問 hello， 哇你又嚟啊喂，你又好嬲啊喂，即係你可唔可以經過 asana 嘅練習，asana 練習就係等你好客觀咁樣睇你嘅身體嘛。你 work on 個 alignment， 令到你嘅清清楚楚知道你個身體就係一個工具，而呢個工具同架車一樣，你需要修理咁解啫嘛。咁因為我經過好客觀咁樣去望我個身體 ，at the end 你都可以好客觀咁樣去見你嘅情緒㗎，有能力啊！我哋好多人都最難就我唔能夠好客觀睇我嘅情況，我就係見到我自己好suffer，我又唔跳出去睇下點解你會咁suffer咧？邊個令到你行到生命嘅呢一步變成咁啊？唔係你自己咯，冇第二個㗎。然後我哋最叻就中意話人哋㗎啦，最衰係你啦，你又咁樣對我啦，搞到我咁樣啦，你又咁樣講我啦，又同自己唔關係，不過其實最尾冷靜啲，邊個令到你生命行到呢一步？梗係你啦，有邊個啫？即係梗係你自己啦，係咪？有冇嘢要補充咧？真係，分享下你啲 anger 俾我嚟啦。近排唔係咁。近排？係啊。好啊 OK。Pratyahara means not allowing memory to play its favorite trick. Memory is made to remain as if non-existent, so that there is a direct connection between mind and intelligence. This process is not described at all in Western psychology, which does not make the distinction between mind and intelligence. 我跳咗個句先 ，which does not okay, yeah. These two parts of the mind are known in Indian philosophy as the fluctuating mind and the still or stabilized mind. If you have mastered this, then yoga is in your grasp. And now you will have new knowledge and new understanding of life. 即係只要做到呢樣嘢，你又會有新嘅 knowledge， 同有一個新嘅生命，一個新嘅明白，對於生命嘅明白。只要你能夠明白 Pratyahara 係，即係個 mind 要轉化變成啲由一個變成一個定就係要我哋要修煉我哋個五感同埋我哋個身體啦。所以點解 Shavasana 我哋要俾好多時間去 work on 個 Shavasana。work on 個 Shavasana 去放鬆個身體，完全嘅，直至到個五感都明白乜嘢叫做個五感出緊去，定係翻緊嚟。So 有一個咁樣嘅過程咧 ，the mind will become still. That's why sometimes Shavasana 20分鐘、30分鐘、1個鐘係我哋個 aim。Yeah。就算個過程你話咁我咪瞓咗覺啦，咁我即係講
都係啦，你瞓咗覺然後醒翻都係一個 learning process，都係一個 experience of 由 unconscious 變成 conscious 嘅過程。OK， 有冇特別問題？其他人？OK， 係咁多今日。下次 sap，the sap，the flower。可以睇埋個 flower 嘅，睇下個 sap 會唔會有問題啦。咁我哋睇埋個 flower，好嘛？Thank you。